Hello YouTube，我係 Harvey。咁今日呢，我就帶班唔係教班，帶隊上呢個大帽山，就係咁啦。咁一個7歲，一個8歲，耶！頂住，頂住，你做到啦，係啦，你做到啊！最後啦，最後轉埋呢個彎道啦，最後。好，我哋行右邊啦。咩啊？都我而家叫 Harvey 咯，叫我 Harvey。我叫 Harvey。都話我叫 Harvey 咯，而家。我中意咯。我哋睇下依家去到邊先。Harvey 啊，知唔知？點解啊？都話我叫 Harvey 咯，而家我真係叫 Harvey。靚唔靚咁樣？咩啊？你試下依家呢個車道得唔得 ？OK？ 你踩得多啲咯，因為哇好嘈啊！企埋啲。多啦。嚇？你又想上嚟啊？咁你放低個單車啊！喂！你隻手攰咧，就話我知喎 ，OK？ 係咪？喺邊度整啊？哇！我見到下邊嗰條路啊！邊度啊？嗰度咯。哦，係啊。試下17 Pro 嘅威力先。今日係非常之好天。邊個講嘢啊？我同啲觀眾講嘢咯。邊個啊 ？Hello。邊個係觀眾啊？係我 YouTube 嗰啲人咯。邊嗰條係咩啊？青馬大橋唔係係咪啊？汀九橋、青馬大橋。跟住。中意睇啊 OK 啦，唔係好多啦，之後會多啲嘅。嗰條就港珠澳大橋啦，哇，勁啊！我見到啊，你去過啊？咩？嘅，就係呢度啊，有蟲啊，有寄生蟲啊，冇飲咩呢啲水啊？耶！拜拜。好，咁今條片嚟到呢度先。想揾我學單車 ，DM 我。係。鍾意呢條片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埋 comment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係咁先。拜拜。咁聯絡我嘅方法可以喺下邊資訊欄嗰度，我會擺條 link 喺下邊啦。